第二場賽事，左邊係哈佬牛，紅色衫，右邊係白色衫嘅，好道中牛啊！求嗰餐飯，係咯。師傅講下啲陣容嚟聽下。右手邊83啊，球王周啊，跟住變海文，中場啊射手嚟，會停選啦，跟住仲有呢個中間成世嘅龜唔知叫咩名，跟住右手邊阿點啊嘛，阿五跟住就話呢個阿嘉樂，打中龍門有個阿川阿姐，咁龍門啊，好滑嘅嗰啲喎，阿姐，主要睇下個OK 個程度喺邊度。前鋒啊嘛，定海神都話落低個前鋒喎今日，右邊係跟住志豪哥搭呢個阿 Ken，左後衛啊 Vincent，好靚後衛係中堅係 Michael，龍門咧，龍門我就唔知點樣，唔好食啲咩啊？唔得啊！點仔鞋喎？啲咩啊？點仔鞋啊？唔係講緊海鮮酒家，講海鮮住。係咪啊？揾咗酒樓先，唔好收留啊！係啊，我覺得切白色衫14號邊個？講埋㗎啦，到時。係啊，冇錯，上場寫咗個世界波㗎，阿欣啊！喂，783車牌有冇783有球員啦，睇下換人見誰定打少個先咧？又俾人一百扮雙出，扮雙出，扮雙出，淨係針對783車牌啊！人個代價，點解淨係講一格嘅？淨係針對佢123。換定係當佢傷啊！哦，換人喎，上咗又換人名額喎12號有唔計係咪？應該係嘛？12號有，照計啊，照計啊，照計啦，換咗邊個出去啊？阿力換咗邊個出去啊？冇差冇位啊！真係俾人針對次次又有啊，抽牌下次口俾你攞支水。好轉方向啦，轉翻俾阿強。而家阿強今日打後啲喎。呢度對方火力，呢度對方火力勁，打少個，打翻個後，保住個後邊先喎。喂，我覺得花生嚟炒，要食花生啊，幾好食咯。志豪哥睇下點過啦。而家阿 Jimmy 哥講嘢啊，放鬆啲啊！我有搏夠㗎。屌你啦！嗰啲叫撲救啊！你跌唔跌到個波啊，佬？你唔好理，唉，不失球今日啊！你哋上場以為之前走撚咗啊？哇，好啊！呢個80年代咩？80年代係咩？80呢個阿毛貓啊，俾人唔係啊，呢個哈佬牛哦，阿 Ken 哥，係啊。咦，睇嚟都有得打下喎。哇！阿倫一個大手，哇！定翻中間，志豪，試佢。忍唔住啊，要射佢。志豪哥上場爆珠嚟嘅喎，係咩？係啊，中佢點樣爆珠啊？中場左扭右扭上場啊，大佬！而家直頭要射啊，唔扭啦！上次我對輸俾佢哋，我冇得睇啊。有播啊？哦，係喎，冇直播啊，上場冇。有上場冇咩？嗰場冇。哦。你用得靚我都封咗好多位啊！阿明哥呢個世界波再加強，阿強射完再彈翻出嚟，左腳射完再右腳。係啊，哇！追翻個，哎呦，爭啲又。哇！右個人啊，左轉身右右再往右粗後啦，俾啊！哎呀！俾阿欣大件，搞搞啊！哇！好彩啊！第一個我未瞓低啊！你第一個未。中柱應該就有㗎啦。已經射得㗎啦，話俾你知。喂，攞啲花生又有。主播都要食花生啊嘛！同水猛獸又幫手一齊剝花生講下波啦嚇，食咗要講喎。記得啊，同我都。喂，thank you。
臨尾嗰場對我啊！冇問題啊，對我啊！你臨尾嗰場龍門又抌個手榴彈佢啦，哇！兩啲大手哇唔頂你臨尾嗰場對我啊！頂俾阿鄭海文，海文嘢交俾阿欣，轉方向俾阿 Billy，再俾翻嗰邊個上。龍門話我嘅，咦？咩事啊？自己交俾自己喎，睇嚟心口喺度。好明顯會長。頭先得好似係係嘛？佢講咩啊？齊查做咩啊？心口唔得咩？得㗎心口。上半場出冇晒咯，唔係啊，上半場冇晒啦，吹嗰下咩先？換晒兩，上半場本身冇換入名額㗎。吹嗰下應該唔係回傳嚟㗎嘛？好嘈啦！做咩啊？水哥話咩啊？水錯啊！我求其講下就唔知你玩緊咩嚟啊？可以唔得㗎其實。球證話事啊！多似1、2、3踢6步。玩啫你。會。應該打翻嗰123哇！唔想挨埋落去喎，但係有啲氣勢喎，挨到去喎。點樣講嚟？呢個係咁中場運戰喎，唔使走鬼嘅你我係嘅，整呢個課。哎呀，六哥，六哥點樣整個後踭喎你喎？打翻個後踭去中間俾阿強喎，阿強，喂，阿強做咩忍唔住射咗佢喎？打落埋，賺佢唔係喎。係呢個阿姐嚟嘅，唔係咁，阿姐嚟嘅。咁呢下佢似係射啊嘛，大佬。仆街又蝕錢啊！快食。咁又冇隊友走位冇人交㗎，係咪先？你睇下 Ken 幾瀟灑啊！半場任交俾朗點樣計？哇！呢邊右邊兩個喎，唔搞啦，自己射都係，我覺得好似緊火喎。開始揾到佢哋㗎。頭兩場見呢啲啊，我原來佢哋知道，可能知道佢哋嗰個唔係正選龍門啦，就試下佢啊。仲見到第6組啊，波比啊，阿波仔嚟㗎嘛，阿波突然間似冇着拖鞋喎，真係着翻對鞋喎。波仔唔知係咪喺度？喺度啊喺度啊，今日冇着拖鞋啊。啱啱到啦。佢上場就見你哋咁樣諗住贏緊啦。應該最難嘅。喂，係就係。你睇嚟波仔都忍唔住上半場要落場啦，我諗。冇得換啦，上半場冇得換啦，換咗兩次啊！換咗兩次啊，冇得換啦，上半場。一出一入兩次啊！哦，哎呦，會唔會呢個時間俾豪哥爭啲搞掂啊？喂呦，豪哥早啲出嚟有機會啊，大佬！會唔會上半場俾阿哈佬又整翻啊？整翻粒就好睇啦。嗰隊好難踢。哈佬又睇就上半場攞去啦。都好跑㗎。哎呦！哇！啱測試嗰個樓頂但佢冇龍門，波未出嚟好攞去順境波踢下。哇！哎呦！用交波嚟嘅，龍門話我嘅。隊長嚟咯。又抌啊！差喎，哈佬啊，係得啦。哈佬又出翻啲手爆埋。我唔係喎，佢唔係咁講喎。正選出嚟我睇係。佢上場冇得大聲啫啦，今場。哇！哎呀，俾人搶到啊！喺度探慢板俾人貪到啊！哇！睇唔出呢個球場咁多人上嚟睇波㗎？波啊，過嚟！咁印上去個平唔係要引多啲人睇啊！要咁啊，大佬你唔場都冇人嚟啊！大佬係咪先？你慘過大球場啊！大佬係嘛？整親都係空㗎。多過旺角場啊！我睇下抌俾邊個今次？你前面好似得阿樂咗喎，我抌唔到咁樣啦。姿勢係。哎呦，哇！攞拿天奴咁喎，踩實個喎。都係落地唔夠快啊！即係佢身形。哇！想幫佢走到喎，但係哎呦，危險啊！危險啊！好人啊！阿強一時掛住睇波，俾阿五走甩咗啊！係咪五嚟㗎？係啦。唔係喎，唔係五嚟喎，海文啊，海文嚟喎，處女入球喎係嘛？11號9分鐘11號。佢第一場落場㗎嘛係嘛？冇錯，處女入球啊！啱相好。你寫埋時間9分鐘。第一時間啦，哇！龍門吞唔切，哇！中間又冇望，緊張啊！有佢接埋嚟，好難搞。緊張啊！下場出嚟打一次。下場出嚟打前，我話你，唔好搞樣嘢啊！
打翻龍門先。最尾嗰場，哇！快射做嗰又啱啊！最尾嗰場出嚟打前鋒。找條數先啦，即係逼阿文打落嚟啦。嚟啦！我有藍色衫㗎。咁係，你出嚟打前鋒。攞嚟做紀念啊嘛，認真。每日冇質交河啊，爆光。講下先。冇嘢講先㗎。我唔知佢講。哇！斬咗個半場，頂過嚟又係俾人5攞翻嚟。我諗住出嚟打前鋒嘛，最尾嗰場，所以。咦阿羅，你把我長哥俾佢啦！哎呀，太深啊，俾得太深啊，大佬！太深啦，太大力啦，一下。慢慢嚟啊！最尾嗰場。阿 K 慢慢啊！忍住少少力俾佢助跑射就正啊！冠軍節你打前鋒係嘛？係啊。打做哎呀，太心急啦，太心急啦，而家。喂，四強有日期未？我想問。入咗啦咩？九成啦！思味冇乜信心啊，10成啊嘛，攞啲12分依家。係咯，喂入咗啦，10唔係你問決賽喺邊度踢？問下決賽喺邊度踢？求問決賽邊個場？哇靚！幾多錢？喺良景踢咯，喺良景入邊踢啊，你喺邊度？哇，仲有。9成半咯，未10成嘅9成半啦。俾翻佢啦，睇嚟。你肯定你有得食㗎啦。俾個溫度，搞掂喎！阿羅話咩事啊？屌邊個喺隔離啊？唔係佢哋搶攻啊！搶攻啊！今次係咪熱好啊？今次唔係助攻啊！今次係搶攻啊！佢哋後邊發手未有搶。好撚好睇啊！11分鐘80。單食個頭。和最好啊！我整得我係第一場咋，佢分到勝負㗎大佬。打打扯翻曬落去㗎。第一場讓賽嘛，第一開幕戰。入波咯。你咁好睇啲啦，咁樣1比1就係啊，入波。唔係佢哋第一場就。搶多球！哎呀！佢哋撩過到人，多個人過攞嗰個飯球都過喺度啊！哎呀，擔住個位，係哇咁樣擔嘅，但係佢又好少可咧。點解就喺個框面前跳起喎？但如果勾到個波都幾搞笑啊！佢越踢越好，真係越踢越好嘅而家。係啊，燒咗。我哋都係防守先。邊啊？我哋下場對波仔喎。等位啊，自豪哥，誒線到俾阿樂喎，靚，轉唔轉到啊？俾翻阿自豪哥睇，又嚟喎，又射喎，真係睇小阿叻喎。即係想試呢個。唉，冇啦。喂，不過唔係佢踢好咗喎，而家。你射手都未做場。佢真係踢咗個方向，佢真係收到消息，唔落地喎。可能阿叻真係，所以係咁射啲地波有角度嗰啲啊。哇有，俾翻何美姐會唔會？你睇我幾個？哎呀，80號咯。好驚我啊！快嘅嚟好，俾唔俾到咧？夠唔夠到咧？支射啊，大佬！龍門冇失位啊！哇！咩事？又玩嘢。喂，接到手交唔底，交到出嚟咧？喂，冇啦，好逼啊！轉遠嗰隻啊要。真係意思啊！周聰啊，可以攞啊！唔攞啊，俾周聰。對咗老馮。冇錯。最緊要唔好講周聰就得啦阿卓控啊，球王周啊，快啲啊嘛，大佬，你講3個字啦。周聰。周聰點處理咧？俾佢底線。線到密質啦裏邊，質除非佢揞個有急勁嘅地波出嚟啊我哋3分8、3、6分。阿周聰啊，遲啲東南海啊見到佢。6分係6分係贏咗2場好勁咯。哇！但係好似冇默契喎，誒斷隻手上。佢第1、2場贏曬啊嘛，呢場第4輪。俾後面射啦！哇！拉唔到啊！唔係第4輪，我何來12分啊？
乖你張大聲你又識抽籤抽翻好嘅，使唔使戒開嚟？戒得好啊嘛你大佬。唉，你要咁講，我係咁講。全部有負責任啊喺後面係嘛？你睇你啲隊友幾尷尬。我哋保持真。我哋為咗撐外先。你睇嚟要斬啊！過唔到，咦過到喎！哇！呢咗，有冇人俾咧？想點咧？解圍啊！阿長要擺兩圍台。唔使講啦，阿齊入咗啦已經。話12分都入唔到咯。 12分唔得㗎，踢波13分一定入到啦。12分入唔到4球。哎呦，我又線後添啊！其實最穩就係13分嘅，12分7、8成嘅。哇！計得嘅，精算師嗰啲嚟㗎，好似應該係有幾多成？計埋得失球嗰啲嚟㗎，睇。我係球王邊度啊？球王邊？唔係。喂呦！唔係啊，阿邊金球咯。 時間慢條斯理都係咧，邊個呢？睇波嚟睇波嘅，我嚟睇波哦。哇！啱埋自己嗰一下，你攞到個罰球喎，攞到罰球喎。攞到罰球。嚇！哇！你點做啊？射到嗰啲。我以為紅衫。阿六得嘅。哇！呢球睇落嗰啲夠唔夠10碼咧？睇下似下個款似下落車啊！ 要啊，要執關後啊，係啊。阿龍，喂，影翻張相先呢個 pose。喂，你過去啊，快啲低炒啊！係喎，影呢啲角度先得喎，大佬。哇！講話邊度識啊？街路啊，呢個邊個？阿 Michael 嗰啲阿 Michael 唔係啊，好穩喎呢個。 呢個射得幾好啊！依家射多一個頭位就啱啱好啊個 perm 位。係咯，過多一個人牆頭位就啱啱好 perm 入遠處啊，近處啊。我話你今晚落。阿龍好 feel 喎今日。係啦，落休咗咁耐。上次見你哋淨係得你哋玩，佢冇得玩。咪住，第3輪有落場啊！ 佢想波仔未落場之前入翻球，佢哋想。咩啊？佢哋想波仔未落場之前。梗係啦，咁先好睇㗎嘛！如果做睇波角度啊。應該未知波仔嚟咗嘅。嚟咗波仔。佢哋唔知係嘛？佢哋睇到啦，點會唔睇到？唔係佢上半場用晒啦，所以冇諗住冇贏嗰杯。所以咪安心攻呢個半場咯。呢個都好定。睇入嘛？哎呦！做工慢慢嚟啊，睇下解就俾啦，有人幫佢啦。3打4，執所有執上場。要繼續推啦，俾人走位啊！冇人現身啦，啲位全部死晒。好啊，前面嗰句褪出嚟現身好啊！哎呦！哎，哇！遲咗呢套片。但係改變咗方向。哇！中場有冇人褪落嚟攞？係啦，中場俾再俾係啦。人差呢邊有人褪出嚟啊？冇啊！我有啊！哦，咁樣。哎呀！快啲！哎呀！爭啲啊！有冇事？冇啊，冇事啊！哇！邊埋我交仔啦，交流人用，哎呦！同我波又冇一下踩到啊！啱啱好瞓正個射波路線啊！得唔得？有冇事 ？OK， 好 ready。好，冷靜。揾翻。
幫球王嚟嘅嘛？幫球。幫佢食飯。放係佢第8組嘅隊長，第8組隊長。第8組隊長，即係白色衫嗰隊。唔係，冇嚟加冇嚟。哦，大佬，而家啱啱記得翻啲球隊名，你唔好講第幾組完全入唔到腦。喂，哎。喂，過唔過到啊？喂，中場搶到，撳得到，靚啊！就係想射佢啦，做嗰真係忍唔住，咦？攞唔攞到咧？開球！睇嚟呢隊 Hello 而家，哎呀！哇，靚啊靚啊！Hello 睇嚟個人戰術強過組織喎，佢都中意搶射硬射喎。包會後面會。係咁揾中場啦，太遠啦，太遠點交啊？唔解點做啦，揾到人交咧，哦推死位，我一俾呢個位啊，難搞啦，打突擊嘅係就卡路牛，快啲啊俾右邊。咩事？過曬咗，未起步啊！未起步啊！唔係，其實我可能想俾個細力地波得啊，炒咗波底。周聰攞唔攞咧？唔攞問。我原來攞加去球啊！我最遠，走落去，最遠嘅。有。好窄啊個角度。已用腳啦，終於。如果黐到嚟，得住，俾唔俾後咧？都要俾㗎啦。轉方向啦，真係。俾翻後啦，睇嚟轉唔到身。冇俾佢，原來嘅冇俾佢，俾我原來。哎呀，真係俾我啊！喂，我唔要啊！係俾翻歐中咯，歐中得啊！自己就係歐中，周聰射都 OK 嘅。呢把俾，話俾唔俾翻佢咧？冇啊，俾球俾個遠嘅，我咪頂佢咧。哇！夾到實一實，周聰射後柱啦，靚，唔夠啊，唔夠高，過唔到頭。哇！睇嚟落山啦，你落唔到啊又，好嘢喎。4個波去邊？做個波喺嗰邊。中波。過到頭啦，今次過唔到人啦，俾人走位啦要。哎呦，靚一個檔，靚一個單檔啊！
單檔啊呢啲叫。係啊，一九唔低。球王兵啊！ 300幾嘅，佢話200幾好似喎。佢 call 車8折啦，係咪呢啲環境？ 85啫，而家冇8嘅8係咪？哇，好有熱誠啊！你啊，好似唔知佢哋之前有個群組抌咗個咁嘅 call 的群組啊！嗰個係。未睇入啊！你終於入嚟就有波入啊！今晚翻屋企有飯食啊！哇！好靚啊！呢球！我個仔喺度睇到喎。我係咁聽到嗰邊係咁嗌爸爸爸爸喎。但未仔入咗出嚟咩？佢個仔鬼靚喎呢球！佢個仔有2分鐘。有5分鐘啊！左邊。係咯，未仔喺度㗎。係咯，真係。Jimmy，哇！我未仔啊！真係佢哋收到 order 呢個龍門。嚟啊！呢邊啊，咁就好睇啦，2-1啦，大佬 ，hello。拖到個波大約2分鐘啊！喂，難到嘅，你啱啱飛咗個牌出嚟，飛咗個牌仔出嚟。可以入個波。我呢度攝咗數咗出嚟啊！喺個罅度，最低應該最低嗰格，係咪個罅位啊？咁又睇啊！呢場波。哇！冇啊！哇！set 到啦！set 到啦！哎呀，set 到但係犀利！哎呀，俾得透，俾得哇！我知啊個位。仲有碌飲啊！睇嚟要7萬蚊啦！阿明你一嚟到入咗，你啊！